路之後。攞啊！喺嗰度啊！羅阿卓洛，羅阿佐羅，喂，羅佐羅，羅係咩嚟嘅？其實，sorry，唔好意思。羅啊！即係愛羅啊！ One Piece 啊！我真係唔識啊，sorry 啊！我唯一識就係識睇過嘅時候就睇個解説嘅啫喎，唔知睇下邊個阿哥死咗。我呢集好好睇啊，好好睇，一條睇。喂，唔好劇透喎！唔係啊！你又有啲過分嘅，嗰集都唔知幾多年前㗎啦。你等於同人講你唔好劇透艾莉會變巨人一樣喎。喂，咁你過分咗好離第一集譜喎，嘅，好離譜喎，搞唔掂喎，鋼鍊又唔識，我唔係睇唔識，美少女戰士啊啊！點解做喺邊咧？識啊！唔識啊！